就話俾我哋知咧，即係滑雪嘅秘技係點樣㗎。咁啊，趁阿教練未上嚟之前咧，就問一問啊金英芬啦，你自己滑雪嘅經驗係點樣嘅咧？ 스키를 타시는 경험이 있으셨나요? 잘 타시나요? 스키 말고 스노보드를 탔었는데 스키는 사실 안 타봤어요. 好老實啦，佢未搭過呢個，未用過呢個滑雪工具嘅。未用過呢個滑雪工具嘅。 근데 비슷해요 되게 스노보드. 大約佢坐過嘅都係一樣，但係唔係雪上面滑。哦，就係即係玩 snowboard 啊嘅嘢嘅。咁啊，究竟咧即係一陣間咧，即係阿金英芬咧就會成為一位人肉嘅示範啦。哇！着住西裝嚟到，着住西裝，咁佢梗係唔喺度話俾大家聽，但係咧會同大家即係講解下咧，即係同埋我哋嘅教練一齊咧就會講下究竟即係滑雪咧有啲咩方面咧需要留意嘅。咁啊，阿教練上台啦，唔該教練。係啦，咁啊教練就會俾呢個專業嘅指導嘅。係啦，咁啊金英芬咧都喺你旁邊啦，咁我不如我哋將支咪咧就交俾阿教練先啦，唔該，係啦。阿教練，咁你順便教埋金英芬啦，同埋咧即係示範埋俾佢睇啦，究竟滑雪方面點樣咧？你交俾你啦嚇，你講解下啦。好啦，咁大家就係滑雪方面咧，其實就係好容易嘅，其實唔係好就係唔係好危險嘅。滑雪嚟講，你哋識滑雪嘅人同埋唔識滑雪嘅人，最簡單係3個方面。第一，最重要係學滑雪之前一定要最基本做運動先。第二，係玩滑雪嘅時間咧，最基本要落嘅時間。第一，如果點樣跌；第二、第三係點樣起身；第四點樣停。最重要係3樣嘢。咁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嚟講咧，我哋係呢個係專㗎，係教練咧就係教你哋係點樣停、點樣跌、點樣起身，學3樣嘢先㗎啦。唔該我。係好啦，係啦，咁啊點樣學法咧？係啦，由於咧佢哋需要用啦。好啦，咁大家係而家係請一個人。係上到上邊之後，我哋嘅係教練教你哋係點樣滑雪，亦都係我哋嘅就係金先生，都係側邊幫大家嘅，係邊位？哇！最緊要係呢一個呀！啫，教你滑雪啦，金英芬。邊一位想上嚟啊？好多人舉手喎。阿陸公教大家滑雪啦，嗱，我又係選王菲嘅時候啦，唔該。我係請呢個王菲啊！依姑媽媽，唔該白手姐。現場指揮啊，可以話係。好啦，咁咪麻煩金英芬咧就揾一位嘅幸運兒咧，一位嘅幸運兒。呢一位係今日嘅王菲啦嚇。好認真咁樣揀嘅，亦都好頭痛。저 앞에 분. 네. 네, 그분. 네. 就係呢位啦，唉，恭喜晒你啊！係，咁請你可以喺呢度上嚟啦。係啦，可以上台啦。王子一陣間咧就會幫你咧就係搞一搞啦嗰啲滑雪嘅架撐啦，係點樣着啊，點樣佩戴等等㗎。哇！恭喜晒真係。咁啊，教練fans 喺度啦，嘉賓啊金生都喺埋度啦，咁啊你嚟發版啦喎。第一樣嘢就着雪靴。着雪靴，冇錯，呢個係雪靴一對。點着咧？哦，同埋有個雪橇。好啦，而家示範下即係點樣可以咧就係着上去㗎。呢個係一個高難度嘅動作嚟㗎，所以咧係要有咧就係加。就係滑雪玩之前，我最簡單介紹俾大家係玩滑雪嘅用具係3樣嘢嘅。第一係咁樣嘅雪橇2條嘅，咁啊跟住係第二雪裙嘅2條嘅一樣，係跟住係一對滑雪鞋，即係3樣嘢，不係玩滑雪。玩滑雪之前咧要準備定呢3樣嘢。係。咁啊點着咧？咁啊，跟住咧係幾張嘢嘅喎，你哋係着鞋揀呢啲鞋之前咧，一定要 size 冇太大，亦都冇太細，啱啱好。但係咧係呢個叫做係啲膝頭哥下邊嘅位置比較係近啲嘅，近啲先最好㗎啦，唔該。好啦，咁啊金英芬可能都要幫佢啦。哇！扶住！嗱，扶住先，點都扶住啦。扶住！
佢而家咧就舉步艱難㗎啦，仲扶緊啊仲扶緊啊係啦，扶緊一路扶住啊，係啊，我係你嘅揀，我係你啊扮跌啦，挨埋佢先啦。嗱，你而家跌就好正常㗎嘛，係咪？你而家係失去咗平衡㗎嘛，咁啊，梗係投懷送抱啦。前面要插入去先，喺前面要插入去教壞啦，小妹妹啊！前面要插入去先。係要點樣去踩落呢個嘅？其實呢個動作係非常之難。哇！哇！阿金晶芬係踎低埋喺地下幫手。係啦，要幫手嘅話，王子要下跪。哇！成功。係咁樣嘅情況已經係最好㗎啦。咁咧就咁就叫佢翻屋企㗎啦嘛，而家。我哋你可以翻屋企㗎啦，而家唔該晒啊。咁啊，點樣張合照先啦？我諗呢個時候，阿王子同埋阿夏韻儀一齊影張合照先啦。嗱，我知你轉唔到身嘅。擰出嚟面向大家啦，呢位美女。哇！又苦啦！跌咗，跌向左邊。俾啲笑容啊喂，係啦。哇！好啦，咁啊，試完着之後咧，教練應該有除嘅動作㗎，係咪啊？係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其實就係而家係時間關係，一陣間係大概係5、6點左右嘅時間咧，我哋係最嚟係點樣玩滑雪，同埋咧點樣玩 snowboard， 一陣間最嚟㗎啦。再會有詳細講解嘅。詳細講解，但係而家咧就要幫呢一位嘅幸運兒咧就係除翻先。慢慢教練。除翻先，係啦。哎呀！哇！主動幫手啊！即係正所謂啊，上山容易落山難啊！着鞋容易，除鞋咧有人幫你除埋，唉，幾周到啊！應該揾人拍低呢條片佢啦，擺上去 YouTube 啊，大班人睇嘅。恭喜晒呢一位嘅妹妹，恭喜晒，握手先，一個手先，恭喜晒！恭喜晒！亦都咧唔該晒我哋嘅滑雪教練啦，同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為我示範咗，咁稍時間咧。